Yo，hello，閃驗嚟咗馬拉嚟做嘢，咁琴晚出發前凌晨就哇喉好痛，應該好似瀨咗嘢咁。前日去公園散步，唔知有冇可能，反正暫時冇乜其他症狀，就係喉嚨好痛。咁我 whoop 起身咧，話已經係得返30幾個% recovery，話我狀態好差。咁但係都要跑步㗎，慢跑啊今日。同埋就係琴日計漏樣嘢，喺馬拉咧7點幾天黑，但係問題都7點幾先天光。咁而家係6點47分，其實我5點半就起咗身啦，摸咗1個鐘，終於見到少少天光先出嚟跑。咁同埋真係好熱，即刻換上背心，好彩有帶背心嚟，慢慢跑咁跑10K 度就翻嚟去開工啦。陣間睇有冇去跑，呢附近我搜咗啲路線都冇咩路線好跑，因為喺機場隔離，所以可能要跑馬路睇下點樣，注意安全啦。OK。而家7點鐘，個天仲係未光得出嚟，咁前面就係機場啦，只可以喺馬路邊度跑啊，冇辦法睇過晒啲路，咁但係跑兩跑個喉嚨真係好唔舒服，要慢啲跑，放鬆啲跑。好熱啊！突然之間嚟到一個咁熱嘅地方，睇下前面，如果一直有一段咁嘅路俾我跑都 OK 嘅，最驚係連呢段路都冇埋。咁喺馬路上面就真係有啲危險啊！等間睇下，我可以兜住圈跑就得㗎。前面其實冇幾耐就個頭路就到機場㗎啦。所以觀察下先，等間先講。跑咗40分鐘，個喉嚨就冇咁痛啦。但係真係好熱，成身濕晒。哇！好彩打件背心。咁就一路係沿住呢種路仔跑，還 OK 嘅，太陽出晒嚟㗎啦。咁兜到差唔多我就要返酒店啦，一係就有新路兜返去，一係就原路，兩邊都 OK。果然係去到邊跑到邊舒服啊！但係真係呢附近應該係冇人跑步，一個人都見唔到。OK， 哇！啲草皮有一大片啊！ OK， 等陣返酒店啦，等陣返到酒店先落個結尾啦。已經跑到返酒店啦，夠10K 啦，準備返去熱身，沖涼去食早餐。一入到門口就見到我哋嘅家屬喺度跑步，咁勤力，哇！我喉嚨痛死啦，我跑一跑又好啲。咁你啱出嚟啊？嚟一陣行咗下，但係跟住我發覺我唔記得帶手錶。唔記得帶手錶啊？咁我帶兜圈呢度啱好1公里，我琴晚行過噶啦。唔係好熟，唔知點跑，我諗住行啦。你就跑酒店得啦，唔好出去。出去我先搞得掂，你搞唔掂。但係出去跑好舒服其實。但係你兜呢度1公里，呢度你兜幾圈就得。行呢邊，我哋右軚車嚟嘅，右軚車嚟嘅。OK。我帶家屬行一圈先講拜拜啦。OK 啦，咁今年嘅第3次出差，咁我哋嚟到馬來西亞第1日，琴日到嘅，今日星期2，第1日就跑咗一個喺公路邊啲小路啊，未跑完啦11K， 臨跑到返酒店見到家屬。佢都喺度酒店附近度跑下，咁而家跑完11K 就翻去呢啲其他泳池喎，真係好熱，我好想就咁跳落個泳池度，真係好熱呢度。咁嗱聲去翻去沖涼食早餐，個喉嚨仲係好唔舒服，希望呢兩會緩解啲啊。
OK，拜拜，下一隻腳。